世界上面每一件事都唔係真係咁順利㗎。咁唔知你做老師嘅時候有冇遇過啲咩困難啦，同埋對自身有咩改變咧？最大嘅困難其實係要照顧同一班裏面，可能啲學生真係有好多唔同嘅差異。咁唔單止話係可能能力上面，喺個學科上面嘅能力有差異。咁即係如果呢一個差異嘅話咧，其實我哋做老師點樣去照顧佢咧，就係可能同一個課題，咁對啲能力高嘅學生，我哋要點樣即係可能延伸得再深啲。咁但係同時間，我哋個班裏邊又有啲學生佢個能力冇咁好喎，咁佢又唔係真係聽到明嘅，咁你可能就會顧慮到，譬如嗰篇文裏面，佢係咪會淨係吸收到嗰啲字詞解釋咯？喺呢一啲位嗰度可以見到呢啲差異，咁就即係可能係要特別去照顧佢哋，或者其實可能佢哋係有啲特別靜嘅，有啲人好好動嘅，係咁你亦都要諗唔同嘅方法，睇下點樣去吸引住佢哋注意。係咪好似同事咁樣一坐時間？梗係啦，冇錯。咁想問下，如果你喺成為老師之前，有冇啲有冇啲曾經嘅專業？曾經嘅專作嘅話，我曾經想做一個作家，曾經係咁，但係咧發覺可能越大咗嗰個創作嘅熱情就冇以前即係細個嘅時候咁強烈咯，咁就所以就慢慢都放棄咗呢個諗法。咁老師嘅生活都唔單止係教書㗎嘛，咁唔知你老師有冇一啲咩中意嘅明星咧？有嘅，有嘅，係。咁呢個明星係我由中四開始睇嘅，就係韓國嘅明星嚟嘅。你仲識唔識得嗰個年代嘅韓團？SM 嘅脫線嘅，唔係 Super Junior，再後少少係我嘅。係冇錯，EXO 係咪係對 EXO？EXO 係點解？哦，我中意吳世勳。我哋 OK，係。你有冇啲興趣或者自己嘅一啲奇怪習慣？興趣嘅話咧，就我中意唱歌，係，所以我平時好中意去唱 K 嘅，即係基本上一有假期咁樣啦，我就會約埋啲朋友一齊去唱 K，喺呢度超級中意唱歌。有時即係可能會即係不自覺咁喺條路度行下，就會哼歌。咁有冇唱下啲騷嘅歌？但係 EXO 嘅歌我就比較少唱嘅，多數都係得廣東話嘅歌或者得普通話。然之後就係想問，如果要用一個形容詞自己，會用咩形容詞？一個形容詞嘅話，堅韌咯，我覺得係，無論係乜嘢情況底下都會，即係我自己其實個心態都比較穩固嘅，咁就有困難都好啦，都會諗盡辦法嚟到去快啲去解決咗佢。我覺得就算解決唔到，都舒緩咗佢先咯。知道崔飛老師都係近幾年先開始做老師啦。咁樣你喺中學階段有冇啲比較深刻啲嘅回憶可以分享下？中學階段比較深刻嘅回憶有啊，我曾經同啲同學咧一齊即係自己整咗一件衫，自己整咗一件衫，嗰陣好似係中一嘅時候整咗一件衫，咁嗰件衫係由即係簡布嗰啲到車定晒咁樣，都係即係我哋一手一腳整嘅。整完之後咧就要着嘅，咁我就係嗰個係嗰陣咧就好搞笑，着住件衫上堂嘅，係。問下環節就去到呢度啦，咁我哋就去到第二 part，就係呢個快問快答。咁樣第一題就係英文定係數學？英文。英文。呢題每